各位星野賴嘅義工朋友，大家好啦！喺我哋正式開始之前呢，我想同大家靜靜地傾一個話題。喺我哋呢個熱線中聲，你哋好快就會發現，好多深夜打嚟嘅電話都係由一聲好沉、好輕嘅嘆氣開始噶啦。我一生人庸庸碌碌，都唔知為咗為咩。呢句說話，你哋將會聽得好多次。佢唔單止係一句發虛似嘅說話咁簡單噶，而係一個靈魂喺俾嘢壓得好線、迷失咗好線之後，對住生命發出最深層嘅尖問啊！好啦，我哋一齊潛入去睇下呢一句說話背後到底啤住更多嘢。你可能覺得，唉，呢啲只係個人嘅煩惱啫，但係其實呢，佢唔單止係一個個人嘅問題噶。更加係一個關於存在，尤其是喺香港呢個咁特別嘅地方，一個好值得我哋去深思嘅問題嚟噶。喺我哋繼續落去之前，我想大家記實一樣最重要嘅嘢。如果你都曾經有過呢種感覺，你絕對唔是得自己一個噶。呢份無力感唔係因為你做得唔夠好，而係我哋好多香港人喺呢個大環境底下一齊悲整嘅一種集體感受嚟噶嘛。既然我哋知道呢種感覺係共通嘅，咁下一步我哋就要問下，究竟點解我哋會覺得咁攰、咁庸碌呢？不如我哋一齊再深入啲去睇下，究竟是咩社會壓力將我哋推到去呢種感覺裏面嘅啦？嗱，你哋睇下呢張圖，個輪廓就即刻清楚晒啦。你睇下呢啲數字，有稱58%嘅人擔心緊經濟同工作。呢個數字真係好得人驚噶嘛？跟住就係提，又有53%嘅人絕對工作同生活嚴重失衡。當你每日淨係為咗兩餐而掙扎嘅時候，邊度仲有氣力去諗意義呢樣嘢呢？意義喺呢個時候就好似變成一件好失詞嘅事咁咯。而呢種唔知為咩嘅感覺，係會由內到外咁樣影響緊我哋噶。佢會喺你身體度浮現，令你長期都好攰，放幾多日假都好似差極都差唔慢電咁。又會喺你嘅心度走咗出嚟，令你覺得好空虛，做咩都提唔起勁。最深層嘅係會動搖你嘅靈魂，令你揾唔到個點解要繼續撐落去嘅理由啊！心理學上有個名詞叫存在真空，聽落好似好深奧字，但其實講到位就好似個心穿咗個大窿咁樣。就算你每日都好忙，但係內心深處總是覺得好悶、好冇方向、好空虛，就係咁解啦。講到呢這度，我們就要入正題了。作為熱線義工，我們最核心的任務究竟是什麼呢？大家記住，我們不是要去解決對方的問題，而是去陪伴，陪他行過那段黑麻麻的路，就是我們最大的價值所在呀。呢個對比圖就好重要啦。當一個人同你講佢好辛苦，如果你答唔好咁負面啊，其實你係否定緊佢嘅感受。但如果我哋講，聽得出你真係逼得好重喎，你看呢句說話就可以即刻創造一個安全嘅空間，因為你話俾佢知佢嘅痛苦你睇到，而且你覺得係真實存在噶，呢個先至係連接嘅第一步啊。跟住落嚟，我哋可以運用開放式提問。呢啲問題就好似啲好溫柔嘅工具咁，唔係要盤問佢，而係陪住佢，將一團打晒結嘅思想慢慢解開。例如，我哋可以問呢種庸碌嘅感覺喺你生活裏面係點樣出現噶？你下咁樣就由我好辛苦呢個小胡同行出嚟，變成一齊好奇咁去探索呢份感覺啦。一個係一個好實用嘅小貼士啊！我哋盡量避免問點解，因為點解一問出口，對方就好似要為自己嘅感覺變好咁，好大壓力噶。相反，我哋用點樣或者咩嘢，個語氣就會溫和好多，感覺好似同佢企埋同一邊，一齊去揾答案咁樣。
後，我哋學識咗點樣陪伴同傾談，但有時最根本嘅問題係對方對平凡呢個概念嘅睇法，所以跟住落嚟，我哋要進入一個更深層次嘅討論啦。我哋要同對方一齊重新諗下，究竟乜嘢先至係平凡嘅一生呢？心理學家阿迪路講過嘅好震撼嘅說話，佢話真正嘅勇氣唔係要做啲好強嘅嘢，而係有勇氣去接受自己只係一個普通人。其實你諗深一層，往往就係呢個社會逼我哋要與別不同，先至令我哋覺得自己好無救啦嘛。想望下大家將呢個概念擺翻落香港呢個環境去睇，喺你單單你係日復日咁樣返工，清住肚家，喺好多唔如意嘅時候，仍然選擇對人友善，呢啲唔係庸碌啊，呢啲係一種冇人睇到但係好偉大嘅英雄行為嚟噶，係一種韌力嘅證明嚟噶。嗱，一句界可以話係今次分享最核心嗰個叮一聲嘅時刻啦。我哋一直以為生命意義好似寶藏咁，要喺邊度揾翻嚟？但其實唔係噶，意義更加識一首歌，係由我哋自己喺生活嘅前樣上面一下一下咁彈造出嚟嘅。創造意義可以也是很簡單的事，可能是對個鄰居笑一笑，同啲朋友一起開懷大笑，甚至是鼓起勇氣打那個熱線電話求助。每一個選擇都是在為自己的生命增添起一份獨一無二的意義呀。好啦，講咗咁多，點樣去幫人，我哋都要翻上頭關心下自己先。因為要幫助到人，我哋首先要學識點樣照顧好自己嘅情緒能量，幫自己叉翻電先得噶。呢幾點對我哋每一個做義工嘅人嚟講，都係好重要嘅實用貼士嚟噶。記住，唔好自己一個人孭晒所有嘢，要揾你嘅同伴分享，互相支持。我哋要記識自己嘅極限，我哋唔係超人，我哋都會計噶。我哋嘅角色係陪伴，而唔係拯救。單單係喺黑暗面入面，願意去點一盞細細嘅燈，已經係一份好大嘅貢獻噶啦。最後我想留低一條文字俾大家翻去靜靜咁諗下，喺你每日庸碌又平凡嘅生活裏面，喺嗰啲安靜嘅時刻，你會點樣選擇去為自己嘅生命創造一份獨一無二嘅意義呢？呢個答案只得由你先至知道噶啦。